各位朋友，大家好嚇，我係梁鳳芬校長。咁好開心啦，今日可以同大家咧分享一啲少少嘅經驗。咁首先同大家咧就係分享下咧，就係喺聖經章節裏邊咧有箴言22章6節咧係講到教養孩童，使佢走當行嘅路，就係到老，佢哋亦都唔會偏離。我相信咧呢個係所有家長咧心裏邊嘅願望嘅，大家都希望嗰啲仔女咧係又乖啦，又聽話啦，又聰明啦嚇。咁我哋首先喺管教之前咧，我哋可以嘗試下自我分析，究竟我係屬於邊種類型嘅家長咧？咁基本上咧就有4大類型嘅，一種咧就係好專制啦，好有權威嘅，一講個小朋友咧就喐都唔敢喐噶啦。第二種咧就係淡漠忽視，即係話咧當啲小朋友咧係冇到啊嚇，即係會係完全唔理佢，係漠視佢嘅需要，漠視佢想要同你表達嘅一啲嘅係情緒啊咁樣。咁最好嗰種咧，當然就係恩威並重啦，即係我哋既有公義，亦都係有慈愛，對嗰個小朋友咧係最好嘅一個係類型。咁第4種咧就係話咧，我哋係好似有啲中國人話齋嘅，係慈母多敗兒嗰啲啦。我哋就樣樣嘢都包容佢，樣樣嘢咧，但係去到一個程度咧，就係放任佢嘅，即係令到佢咧就係完全係唔受控制嘅。點解我哋要自我分析我哋自己咧？因為如果我哋能夠係知己知彼，我哋先能夠係百戰百勝，我哋先知道點樣去管理我哋嘅小朋友。其實咧，父母咧就係我哋啲仔女嘅第一個老師嚟嘅，係啟蒙老師。喺佢未返學之前咧，就係父母自己咧係親自教啲仔女，所以咧以身作則，同埋咧係身教比呢個言教咧係更加重要。舉一個例子啦嚇，譬如話你教個小朋友要有公德心，唔可以周圍抌垃圾。但係如果你嘅表現就係周圍抌垃圾嘅時候咧，你講嘅嘢咧就冇說服力㗎啦。咁家長面對啲小朋友唔合作嘅時候，我哋點樣先處理好我哋嘅情緒咧？好多時咧，啲家長咧都有呢一個嘅問題，係好想解決得到。咁首先我哋要知道點解嗰個小朋友會唔合作啊？有咩原因令到佢唔合作？咁我哋就需要有同理心啊，就係我哋要逆地而處。我哋點樣企喺個小朋友嗰個位置度，或者諗返我哋自己做小朋友嗰陣時，我哋又會有啲咩嘅表現？當佢唔開心、唔聽我哋講嘢、唔聽我哋嘅指示嘅時候，可能佢身體有某一部分唔舒服，又或者嗰樣我哋指派俾佢嘅工作，佢係有困難，佢係冇辦法做到，所以佢就會有嗰啲係唔遵從我哋指示嘅情況發生。當有咁嘅情況發生嘅時候咧，我哋都會係難免咧，好難控制到嗰個情緒，就令到咧嗰個情況咧係更加混亂。有時我哋會係自己本身咧，可能咧係家長自己本身有好多家務要做啊，又或者趕住叫小朋友做完呢樣嘢之後咧，要帶佢出街啊，或者帶佢返學啊。如果我哋遇到佢哋唔肯聽話嘅時候咧，個心裏邊咧好焦急咧，就會自然咧就會發脾氣啊，
控制唔到啊，會鬧啲小朋友啊，或者甚至乎有啲家長咧係會體罰啲小朋友嘅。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哋最好咧就係首先深呼吸一下，諗下自己係需唔需要冷靜落嚟。當冷靜落嚟嗰陣時咧，我哋就會諗到一啲方法係點樣引導嗰個小朋友係願意係服從我哋嘅指示嘅。咁我咧就經驗裏邊咧都有啲家長咧就係個情緒好難控制，咁佢所做嘅一切咧，個小朋友咧返到學校咧就照搬出嚟。個小朋友咧就會俾啲同學仔啦或者老師投訴，佢喺學校裏邊咧就拿起張椅啊，走去咧就掟第二啲小朋友。去做呢啲嘢嘅時候咧，係青筋都現晒嘅，好惡嗰個樣。咁我就請嗰個家長嚟同佢傾下啦，聽佢屋企嘅情況啊咁樣樣。咁未係之前咧，我都會同老師了解下呢個小朋友喺喺呢個學校嘅表現係點啊？有冇咩嘢令到佢係嗰個咁反叛啊咁？咁個家長嚟到咧就話佢爸爸屋企都係咁對佢嘅，咁變咗佢咧就照板煮碗啦，攞嚟對啲同學啦，即係唔高興嘅時候就攞嚟對啲同學。咁所以咧，家長控制情緒咧係好重要，小朋友睇喺眼裏邊咧就係會係模仿嘅。咁家長當佢係有時無名火起3000丈嘅時候，好難控制情緒咧，就首先係自己去一個角落嗰度冷靜落嚟先。咁做之前咧，亦都會話俾個小朋友聽，而家爸爸或者媽媽係好唔開心，所以我要係冷靜一下。咁然之後咧，係再翻返轉頭，同啲小朋友喺一齊嘅時候咧，就可以平心靜氣咁樣咧，就係探討點解個小朋友唔肯做呢樣嘢。有時小朋友咧都係需要咧有選擇權嘅，唔係我哋話叫佢做乜嘢咧，佢就做乜嘢咧，佢就唔高興㗎啦。咁如果我哋能夠俾佢咧都參與，一齊係決定一啲嘢咧，咁可能佢哋嗰個表現就會好一啲。咁如果比較細嘅小朋友咧，我哋可以用一個咧做一齊咧，家長同小朋友咧一齊做一個叫選擇輪嘅一個手工。我用啲唔同顏色嘅紙啊，咁可能整8至10格喺度嘅，每一格咧就請個小朋友咧就係定一啲佢想做嘅嘢，或者佢應該做嘅嘢。譬如話佢邊啲時候佢就要做功課，邊啲時候佢又可以玩遊戲機或者玩玩具，邊啲時候可以去砌積木，邊啲時候佢可以係玩 LEGO。總之咧係大家家長同埋小朋友一齊商量，就將嗰啲字咧，嗰啲或者公仔咧，就整咗落呢一個選擇輪裏邊，就俾個小朋友咧有個主權去咧，就係喐嗰個選擇輪。咁去到邊度咧，停喺邊度咧，佢就做嗰一樣嘢。咁做完嗰樣嘢之後咧，佢已經滿足咗佢要做嘅嘢咧，佢或者就會肯遵照你之前吩咐去做嘅嘢。咁咧，我哋喺學校嗰陣時咧，試過咧就出一個題目俾啲小朋友。點解你返學個書包唔可以咁重？個書包重得滯
對你有咩影響？因為有啲小朋友咧，乜嘢都會塞晒落個書包裏邊，除咗書啊、玩具啊、其他嘅咩手機啊、咩嘢都塞晒落去，咁令到佢嗰個脊骨嗰度咧就唔係咁好。咁咧，我哋試過咧就係唔係我哋老師咧就列晒嗰啲咩重書包嘅唔好處出嚟，而係俾學生提出嚟。咁老師自己諗到咧，只係8個方法，個學生提出嚟嘅可以有15個方法。點解咧？因為佢哋自己就係個孭書包嗰個人，係佢自己咧先係更加深切知道嗰個嘅影響，嗰個嘅需要。咁所以我哋今次講呢一個係我哋點樣可以同呢啲小朋友有同理心啦。我哋點樣係可以係冷靜處理我哋嘅情緒，先可以一齊嚟諗個解決方法咧？就係希望大家咧都可以係記住啲簡單嘅呢3點，睇下初步有冇可以係順利咁樣咧，係當呢個小朋友唔合作嘅時候，我哋可以處理好我哋嘅情緒，從而咧就係諗到一啲雙方都接受嘅可以解決到嘅方法。好啦，咁我哋今輯咧就講到呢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如果你喜歡我哋嘅節目，請大家記得 Like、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啦。我哋等緊你嘅報名加入我哋嘅杏林之友會㗎，咁樣你就會第一時間睇到我哋嘅影片，同埋可以知道我哋所舉辦嘅活動。